你唔寫保證書，你肯定以後見唔到我啦。咁你要去邊度啊？咩邊度啫？唔使分手。點寫啊？我冇筆，你又冇筆，你又冇筆，我又冇筆，點寫啊？用手機打。就你冇掂啦。用我手機。做咩啫？開鎖。咦？呢位老友係關你咩事啊？寫第一，你老餅啊，仲手寫打拼音啦。第一，以後唔可以嚟公司揾我。真係去你屋企啊？唔得啊，屋企同公司都唔得啊。咁寫唔寫都見你唔到喎。有事我自然會揾你噶啦。咁你幾時出事啊？每個月有幾日會揾你噶啦。寫啦，快啲啦，搞掂未啊？仲未掂。波浪線喺邊度啊？寫咩波浪線啫？第二，有其他人喺度嘅時候，唔可以提我哋之間嘅關係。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冇意思，寫。咁我就話你係我嘅客戶。嗱，唔係，咦？咁我就話你係我執翻嚟嘅。喺邊度執啊？呢支得，執點？想死啊你！咁我點同人哋表明我哋之間嘅關係啊？咁你咪話我哋係龍鳳胎咯？咁邊位係鳳啊？你係鳳，唔好咁多嗲寫。你都未話我哋係咩關係啊？是撚但空住先啦，諗住要乜剔手啊？空住先啊！第三，哦，如果你仲可以見到我阿爸阿媽，佢哋點啊？我係話如果你下次見到佢哋啊，你唔好話假期我同你出去旅遊添啊！哦，仲有啊，你講多啲令佢哋開心啲嘢啦。呢個冇問題喎，我祝佢哋福壽雙全，全家富貴，貴人多忘事啊！聲啊！你咪專登激我噶！貴人多忘事都唔講得。第四，如果我同你分手，我係話如果唔可以問點解，唔可以糾纏我，最重要係絕對唔可以泄露你係我嘅 X。呢層冇人會知道啦，人哋淨係知道你係我執翻嚟嘅，有冇有益就各當啦。正所謂食碗麵反碗底。收爹啦你！寫。咦？電話？你老母唔知啊？接啊！老母你好。點啊？吓？你做咩發去我屋企群嗰度啊？可以撤回喎。撤咩回啫，大佬你逐條發噶喎，點撤啊？你真係咪有病啊？邊度恰佢啫？咁同李鴻章有咩關係咧？冇啊，唔信你問佢啦。佢嚇我，係仲未食飯。好煩啊！關佢咩事啫？都佢唔好理我噶啦！你罵我啲嘢，我談完都關咩事啊？咪同佢講都唔好理我啲嘢咯！係咪真係冇事做啊？我話俾你老母知啲鬧佢。你咁？話俾佢知啦！話俾佢知啦！唔係真係想分手啊！試下你啊嘛！你唔話俾佢知啦！